Hello，歡迎嚟到暖意廚房。今日嘅推介係紅棗杞子雪耳燉雪梨，冬天最啱食。Let us begin。Hello，我係暖意廚房大叔。今日咧要講嘅咧就係燉雪梨。之前咧好似講過，但係嗰個咧係雪梨煲蘋果水。如果冇睇過咧，喺右上角嗰度咧有個連結。但係今日呢個咧就唔同。由今集開始咧就會多咗一個新嘅節目，就係養生食療。佢咧養生同埋食療，我之後會特登講一集咧嚟解釋。但係今次咧呢一個咧就係開始，就係如果譬如你今日咳喉嚨痛，或者你開始作病咧，一燉雪梨係好嘅。咁但係如果淨係愛嚟燉雪梨，咁平時咧，咁我今次做呢個咧就係兩樣做埋一齊，將個雪梨嘅糖水滋潤肺潤喉嚨嘅，再加埋呢個可以令到舒緩咳嗽喉嚨唔舒服嘅，擺埋一齊。首先咧啲鹽咧就去洗呢個雪梨，洗完之後咧就唔使過清水啦。點解咧？首先咧你用嗰啲水咧就係要係煲嗰個凍滾水即係將啲煲嗰個水攤凍啦。因為咧我哋就係一陣直接就擺落去煲噶啦。點解洗完鹽水之後咧唔使過清水咧？就係好似你煮甜嘢落鹽，叫你落少少鹽，咁去調翻個味。個意思係一樣，因為我哋一陣整嘅係糖水，所以我喺佢用鹽水洗乾淨佢之餘，再令到咧一陣就唔使落鹽啦。呢個咧就係如果你今日係喉嚨痛到出唔到聲咧，一陣咧整煲好之後咧就淨係飲雪梨中間嗰個水，咁周圍嗰啲咧就其他人可以飲，就當糖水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全家都冇事，唔緊要，你中間嗰個水一樣可以分俾啲老人家小朋友飲咧，滋潤喉嚨潤肺嘅，好噶但係咧我一定要鄭重聲明，你有病咧就要睇醫生食藥。呢一個只不過係等於你好似食喉糖咁，等你個喉嚨舒服啲。如果你係已經係咳緊或者開唔到聲但係如果你平時食咧，佢係真係潤肺同埋潤喉嚨嘅。因為雪梨咧本身咧就係有呢個功效。如果要加埋呢個咧雪耳，咁如果你真係喉嚨痛得好犀利咧，咁你可以喺呢個雪梨中間呢度入面咧，你將一啲磨碎咗磨粉嘅川貝加少少入去一齊去煮，咁效果咧係更加好嘅。你將嗰個雪梨咧挖咗個心之後咧，就加幾粒杞子同埋一粒紅棗落去。我就精量講我兩個小朋友皮咧，我哋就唔食嘅。但係點解我會落埋皮啦？因為雪梨咧係氣寒，所以咧連皮咧就可以咧幫助。個雪梨入面咧係加熱水，咁出面加凍水，咁你蒸嗰陣時咧，咁個雪梨入面啲水咧就唔使話驚佢唔夠熱，跟住就落少少南北杏。我之前都講過啦，北杏我就唔係建議落咁多嘅，所以你見到我喺食譜嗰度咧，南杏係多過北杏嘅。咁落完之後咧，出面嗰度咧就加南北杏。雪梨入面唔需要嘅，喺出面呢個我講咗啦，因為整完之後就係一個糖水咁咧加雪耳咧就係唔要中間嗰隻，因為硬噶。咁咧我哋就搣咗佢，跟住咧就淨係要白色一部分，就斬碎佢。因為始終佢都唔係話咁容易消化，因為佢係好養硬，因為佢有天然嘅植物膠質。咁但係咧我就中意切碎晒佢，咁啲小朋友食嘅個個咧都會好啲嘅。跟住喺出面再落埋啲杞子同埋幾粒紅棗因為咧你 suppose 佢兩個雪梨咧入面係每人擺一粒之後咧，其實外面你可以擺5粒6粒。冰糖我唔落住嘅。點解咧？因為好多時你整雪梨燉雪梨又或者整雪梨水咧，
一早咧就落咗冰糖咧，跟住整出嚟之後咧，個雪梨個肉咧係酸嘅，因為就係個冰糖咧整得煲得太耐啊，佢會有個酸味出嚟嘅。所以咧嗱，蒸25分鐘，大火滾啦，個爐就轉中火蒸25分鐘，之後咧就加冰糖，再蒸5分鐘就搞掂啦。如果驚佢有倒汗水咧，喺出面攝張紙好似我咁樣，咁咧就會少好多倒汗水嘅。嗱，25分鐘之後咧，你就順便可以揭起個雪梨個蓋，咁咧就睇下個雪梨入面熟未。你見到啲顏色唔同咗咧，基本上佢就熟噶啦。咁跟住嗱，雪因為入面嗰個咧係愛嚟俾開聲，所以唔可以甜嘅。你加1粒仔嘅冰糖入去調下味就得噶啦。咁出面咧你落幾粒咯，每邊啊，我係落5、6粒一邊嘅。咁你跟住試下味，少少甜就得，因為你唔想你飲完呢個嘢起痰噶嘛。所以咧我就唔會整到好甜嘅。你甚至你話你唔落糖做無糖都得，成個唔落糖都得，因為個雪梨係夠甜噶，仲有紅棗，仲有杞子嚇，所以你可以唔落糖噶，入面同出面都唔落都得噶嚇。你可以做無糖，就係咁簡單，好容易整，跟住咧功效好好，同埋尤其是冬天啊嚇。如果你用食療嚟講咧，佢係可以潤肺同潤喉嚨，咁你落埋啲雪耳咧就淨係美顏添嚇。因為佢有好嘅植物個膠原嚇，咁咧希望咧你哋會中意啦。嗱，就係咁簡單。如果我整到，你一定整到。嗱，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俾個 like 我，訂閱頻道，撳個鐘仔，咁下次 GS 嘅時候咧，你就唔會錯過啦。希望下次 GS 嘅時候見到你啦，拜拜。